要出動呢個化妝海綿。咁我中意用呢個菱形嘅，因為佢有好多面咧。其實我可以搽完粉底液啊，呢度又可以搽呢個遮瑕膏啊。究竟係上咗遮瑕先啦，定係上咗呢個粉底液先呢？會上咗遮瑕先，因為我試過上完遮瑕再上粉底液，個效果咧係會好啲。其實咧遮瑕咧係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如果通常黃黃地嗰支咧，都係想遮下啲黑眼圈啊嘅位置嘅。咁深色嗰啲咧，遮啲紅印啊咁樣樣嘅。點樣用咧？咁就搽少少落去啦。塊鏡都好重要嘅，即係最好咧就有咁大塊鏡，容易睇到自己邊啲位有冇搽得好啊。係啊，太細塊鏡咧，你係睇唔到自己做緊啲咩嘅。咁我咧就會搽少少印落去。遮瑕咧只會減低嘅啫，唔係將嗰件嘢係冇咗嘅。下一個咧，我就會用咗呢啲，即係啲紅印啦。近排都有啲暗粒啊、爆瘡咁樣樣啦。化妝嗰陣時咧，光線都好緊要。你個環境唔夠光咧，你其實就好難睇得清楚咧，邊啲位冇做得好啊，邊啲位未遮得好啊。你知我都係新買嘅呢啲粉粉地嘅啲，咁我諗住試下睇下佢遮唔遮到嘅鬚根位啊。其實你問我化妝最麻煩係咩呢？就係遮瑕。遮鬚根咧，我可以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因為遮鬚根都有太多技巧嘅嘢啦，而個效果都好似唔錯。